新年有個好開始，呢一份新年嘅禮物都算唔算俾到一個好大嘅 surprise？非常大嘅 surprise。咁啊，一定要多謝阿 Chris 啦，阿 Chris 佢嘅訓練令到我隻馬咧就好懂得 relax，即係比第一場咧就爭好遠啦。第一場一放就係咁一路走咁樣，但係今場咁啊，再加埋阿 Orman 佢嗰個韁繩咧，我覺得非常之好，即係隻馬起碼開始懂得 relax 啊，咁喺度帶頭啊，因為我哋事前即係同阿 Chris 一路有溝通，就係話咁究竟我哋點樣咧？點樣跟位咧？係咪一出去慢慢遊埋入嚟貼一貼欄啊？定係點樣跟前咧？始終都係 B+2跑道，咁啊好開心啦！總之今日2026年啊1月1號 ，thank you。上一場就似乎都有啲對手鬥燒，但係今場有冇啲預期有啲馬會同少年點會鬥燒咧？會㗎，其實我哋開頭都會預期咧有幾隻馬有機會會放嘅，但係應該放嘅馬唔多，同埋我計上次我哋能夠做到嘅段速咧，即係當然上次不能夠作準啦，上次真係嗰個段速太急。但係如果以個段速理論上，我哋係可以應該係我哋最快嘅，但我哋唔想即係你知沙田條直路都好長啦，因為如果你一下子放得唔好嘅，咁啊放晒佢咯。咁但係阿 Orman 嗰個今日我留意到 Orman 嗰個韁繩咧特別長，令到隻馬咧喺自己慢慢走就會，即係佢好 relax 咯。擦出火花，我初次同阿奧伊馬。係啊。咁啊，亦都我好多謝今次其實就係Upper 嗰邊就幫我去梳黐隻馬嘅，咁我都多謝佢哋。長遠嚟講啊，你係點樣即係睇少年喜佢哋將來嘅前景？佢譬如會唔會都係一匹係正宗短途馬，定係佢其實跑長？佢應該係一匹短途馬嚟嘅，咁啊長遠唔諗咁多住㗎啦。賽馬我哋覺得最緊要有耐性，同埋最緊要俾到所有人都係一個希望。我想問今日較後場次，你都有另一匹嘅同主馬就大文豪啊！你自己對佢個機會同埋個期望係點樣咧？睇天啦，都係有希望有甩啦，因為始終好似我覺得每一隻新馬一樣，就係出嚟，我哋好似要開盲盒一樣。咁當然我嘅感覺好開心嘅，咁但係有陣時我都盡量平常心。平常心咧，就到時一出嚟有個驚喜，咁我就會開心咯。即係好似今日少年喜，其實我都諗住，究竟點咧咁樣咁最終出嚟就即係不負我哋嘅期望啊！預祝何生同埋李明下賽區今年新一年繼續贏馬。多謝，thank you。